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我 Yuki 啊。因為呢個星期太忙啊，所以我覺得，我應該對得住大家吓。而家要整啲嘢出嚟啦。咁有人就問我關於身體語言嘅嘢啦，咁即係包括你隻眼點喐啦，你個身點喐啦。咁所以今日個 video 呢，就係關於 eye contact 啦，同埋你嘅 body gesture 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睇下 eye contact 啦，咁因為咧，你考試嗰陣時咧，其實就大約會係咁樣坐啦，嗰兩個就係老師，跟住四個咧就係學生。咁其實咧，你做嗰陣時係冇需要望住老師嘅，因為哇，你特登望住佢，咁其實佢又唔係真係同你 interact 緊，咁你無啦啦望住佢，咁佢俾咩反應你啫？咁所以咧，基本上你真係唔需要望住個老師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望住其他學生啦，咁你要記住喎，你唔係啤死一個噶嘛，咁喂有三個人噶嘛，另外咁要三個都顧及，咁所以 total 咧你就要不停咁喐啦個頭。咁我都知道可能有啲人會好怕醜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平時我玩開 oral 咧，都會有一個方法，就係咧，如果你好驚直接望人隻眼啦，即係哇，好似唔知點咁樣咧，你嘗試下望人額頭咧，因為咧喺人哋嘅角度嚟睇咧，其實佢都覺得你係望緊佢嘅。咁呢個方法都唔錯。咁最後咧就係講 body gesture 啦。咁其實大家要小心自己隻手點喐啦，同埋坐成點嘅。咁尤其是係我哋呢啲咁嘅年青人咧，成日都會俾啲老師啊、啲大人喺度話我哋死蛇爛鱔咁，條骨都唔知去咗邊。咁所以大家忍耐下，要坐得直啲啦。考試嗰陣時，其實咧着衫都可以好 casual 嘅，唔使特別要化晒妝啊，着最靚嗰套衫去。其實着得舒服、着得輕鬆都 OK 嘅。咁至於手嗰個動作方面呢，有好多人呢，其實都會喐得十分之犀利嘅。咁我嘅建議就係係咯，小心啲你嘅動作啦，又唔好太頻密啦。咁如果唔係真係好眼花噶嘛。咁而且另外一樣嘢就係留意呢。如果你係唔中意隻手唔中意周圍喐嗰啲人啊，咁你就留意下自己隻手擺喺邊度啦。咁有啲人就會擺喺台啦，有啲人就擺喺大髀。咁我就覺得男仔呢就擺喺台會好啲，因為好似冇咁尷尬。其實我講尷尬唔係話個位置嘅問題咧，有時候即係大家知道啦，咁好似冇嘢做，隻手就開始喺度拗嚟拗去咁，所以嗰個係咯，我諗大家都中七啦，都應該明噶啦。咁係咯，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大家有咩問題就可以再問我。咁大家俾心機考 oral 啦，有咩問題就係咯，搵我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